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萬年設計嘅阿俊。咁今日帶大家嚟睇呢套我哋萬年設計最新嘅案例，叫做彭帥豬肉灣。我哋入到嚟呢一個玄關嘅區域啦，睇到呢面咧係成面嘅一個護牆板嘅。咁其實我哋打開睇到呢入邊咧係一個鞋櫃啦，入邊可以做一啲隱藏式嘅有電強電箱啦，入邊都做埋一啲層架，做埋啲滲光嘅一啲燈帶啦。入到嚟呢個區域咧，就係、是、我哋嘅裝賭台部分。咁呢度都做咗2個花架啦，咁平時可以放鬆下，喺呢度飲下酒都 OK 嘅。呢度入邊嘅話都可以拎嚟做儲物，同埋配備有一個烤箱嘅。台嘅話，我哋呢度係做一個10人台圓形嘅餐台，咁可以滿足10到12個人喺呢度食飯嘅。接下嚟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大客廳啦。咁呢一套家私咧配備埋一個地平線嘅梳化啦，超大型嘅落地燈啦。咁成個色彩感覺俾人係一種中古混搭風嘅一個感覺嚟嘅。電視背景牆嘅話都有足夠嘅一個儲物空間啦。咁入邊呢度都係一啲櫃嚟嘅。下面嘅話就係超長嘅一個地櫃，加埋燈光嘅一個無匙燈效果咧，係顯得好現代嘅一個風格，同埋跟中古嘅一個風格作為一個混搭。咁想了解更多萬年案例嘅話，歡迎關注我係萬年設計阿俊。